因為我走又唔係咩實力派，係咪先？擺到明靠個樣啦。如果要你好似李克勤咁做蒙面歌手，你會唔會咧？啲人都聽我把聲認到啦，佢把聲咁易認。但係毛啟賢認唔到咯。搞錯啊！他有李克勤的味道，但他但他不是，他比李克勤年輕。但係你譬如內地嘅呢啲所謂，唔係唱咩歌啊？唱翻自己歌啊？唔係唱人哋嘅歌。佢上一次有唱國語歌啊？佢唱廣東歌。唔係佢廣東歌，即係肯定係香港人。係啦，但係就毛啟賢認到啦，就我唔好再針對呢個問題啦。但係我意思即係話，Kelly 而家呢個身份，你肯唔肯拋低嗰個 pride 啊 ？OK， 因為始終你要同人比試啊嘛，同你一齊比試嘅歌手全部都係職業歌手嚟。咁我死硬㗎，其實佢唔會請我。點會冇唔係？我諗唔掂啊！好多譬如喂，內地唱得好勁啊，死梗㗎！克勤都贏孫楠，因為內地而家嗰啲電視節目，逢親啲歌唱節目過百萬人民幣一集咁。咁有冇贏到啫？啊，克勤。克勤贏咗第一集就贏咗。咁咪要走噶咯喎，冇得再蒙面噶咯。唔係咁啊，冇得蒙面咯，好似我是歌手咁樣。係喎，我是歌手嗰啲就淨見樣添啦。係咯。係啦，你肯唔肯做咧嗰啲？你有冇興趣做先？其實我有興趣，但我輸硬咯，我知道，所以唔使去。因為你參加你就要贏，係咪？你意思係即係輸，我就覺得冇意思咯。係啊，唔使諗，我自己係啊。即係你玩比賽，你都係覺得我要有機會贏，我先會參加。係啊，有機會先㗎，完全冇機會啦！內地嗰度好勁㗎。係，但我意思話，即係我覺得，即係如果為咗我哋啲貪錢嘅話咧，我就情願輸。史事係嘛？我情願輸啊！輸多幾集，我即係輸多幾，即係我多賺幾百萬人民幣喎，大佬啊，係咪先？佢一集嗰啲起碼過百萬。傻咗啦，贏咗。佢咪唱得太好咯，佢真係蠢。孫楠而家唱到第3集都輸嘅，你諗下？係喎。好，下次玩遊戲試下先。再諗下先啦。